嗱，真係好奇心害死貓。喺超市見到啲不明物體嘢咧，真係唔好特登望落去，係會瀨嘢嘅。咁我哋今日睇下呢眼咁嘅乜撚嘢嚟啦。好啦，呢個咩91蚊手工可樂，究竟係乜嘢？飲撚要成仙啊！嗱，生可樂我聽過啊，呢個咩飲完碌鳩會發光啊？咁手工可樂，我應該碌鳩識飛啦啩？咁我嚟睇下成分啦嚇。咁日本製整嘅嘢就安全啲嘅。哇！大佬你老咩沉澱物係咩玩法？喂，極嘔心喎，唔該。如果係我哋親愛祖國整嘅，我驚我飲完會爆炸。咁日本製嘅，我諗應該好少少啩。喂，糖分指數極高啊！呢樣嘢搞不撚掂啊！我諗我健身教練睇完段片之後會極度考慮對我嚇。堅係買嘅，91蚊啊，頂佢個肺真係。咁10蚊係咩咧？神父已經嘔到街咧，咁有少嘢俾我搭下嘅嚇。希望毒我唔死啊！你話俾人知啲係咩嚟先得㗎？手工可樂啊！係啊，咩味㗎？好聞落去好濃厚嘅可樂糖味道咯。嚇？跟住咧，好醒神喎！哇！好撚甜。佢似係將一大包可樂糖溶撚咗，然之後再雪凍佢俾你飲嘅感覺。係咪有渣啊？冇氣嘅，完全冇零氣，我覺得喺裏面係。係咪好難飲啊？好濃嘅果香味，但係質甜得好犀利。哇！你係個相近啲啲。哇！我唔識形容嗰種感覺，佢冇咗可樂咁酸，有少微苦澀嗰種感覺係純粹嘅自製甜啊！你頭先上網睇到啲資料喎，係點樣形容佢嘅咧？我唔撚識講。係咪蒸餾？但係如果想玩鳩仔嘅 friend，你可以建議買支嚟。我覺得雪凍啲可能再好飲啲。嗱，我哋睇下成分咧。都高卡呢支嘢，對唔住教練。咁叫日本仔啊，飲我唔死嘅。咁你唔死？搞唔緊掂。係流，我諗係要雪到好冰凍嗰種感覺，你先會飲得口，或者溝，或者覺得呢支嘢係原液嚟嘅，其實唔應該咁飲咯，應該係翻去溝梳打，佢可能會好飲啲。可能人哋真係要咁樣飲。係啊，即係你翻去溝翻啲梳打水嗰啲，我諗應該感覺會好啲。我哋翻去做試下啦。好，係咁呢度先。嗱，有啲傻仔死唔信人要飲，咪咁樣樣效果咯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